今次第一次合作就好彩，即係嗰次嘅印象大家都 OK 嘅，即係都傾到偈嘅，即係大家都覺得係好人嚟嘅，即係大家對大家個印象都係好勤力啦，好俾心機做嘢啦咁樣。咁到今次正式嘅合作呢，我發覺係好勁，即係呢個女仔佢又打得又睇得又演得。而家呢套劇入邊呢，我覺得係好多要好信任大家先可以做到，因為有好多戲呢，譬如我哋啲感情戲啊，或者係啲動作戲啊，係要好個頻率係要好差唔多先至可以一齊高呼落去成件事嗰度。咁所以即係我哋個信任度要好高，即係譬如你諗下佢嗰啲所謂嘅性感場面啦，咁你要喺個陌生嘅男人面前做一啲嘢，咁其實都有一個心理關口喺度㗎嘛。咁但係即係阿 Tiff 佢都依然能夠係即係做得好好，咁就係即係好彩大家都信大家，你信我㗎嘛？梗係信啦，唔係真係我都係想講頭先，即係都係嗰句，即係有一個好有信任嘅 partner 真係非常之重要。即係你頭先都提及有啲怕醜啊、尷尬場面啊，咁點樣去成功去完成呢？就係真係要靠有一個 support。舉個例就係我哋啱啱播咗呢一個食提子嘅一段片啦，咁係成個過程佢拍出嚟都睇到佢眯埋眼，但係其實我哋彩排知道嗰件事係要點樣做嘅時候，佢都真係眯埋眼，佢係冇擘大個眼嘅。即係我覺得呢啲咁嘅細嘅行為呢，即係其實唔單止個場嘅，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拍唔同嘅我會怕醜嘅場面呢，佢都一定會做啲好 gentleman 嘅，即係唔會望我啦，會或者眯埋行埋一邊啦，即係佢會做呢啲行為，令到我會更加放心去投入，知道我要做呢樣嘢啦，跟住點樣去做呢？咁我嗰個注意力就擺咗喺演嗰場戲，而唔係擺咗喺啲額外嘅成分裏邊咯。我覺得阿 Tiff 咧，佢真係即係去演戲嘅時候咧，佢入邊嗰個嗰啲情感啊情緒其實係好豐富喎。即係你唔好睇佢係鬼妹咁樣，但係佢去理解嗰件事，我覺得都好犀利喎。因為咧，我想講就係即係阿 Tiff 咧，佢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佢本身啊，佢唔係好識睇中文字㗎，即係個劇本啊講緊。係可能有之前啦，可能係睇到一半嘅啫，都或者有可能未有。咁但係咧，冇啊，冇呢樣嘢嘅。係啦，咁跟住之後佢係要翻譯咯，咁將嗰啲中文咧全部寫晒啲翻譯字啊喺上面度。咁即係我覺得佢要面臨呢一樣嘢嘅時候，即係仲要再演戲，我覺得呢個真係唔容易嘅。即係我哋兩個去拍嘅時候咧。咁即係大家知拍嘢，即係唔係一次過拍晒嘅，可能拍呢一邊先或者拍呢一邊先㗎嘛。咁譬如拍我呢邊嘅時候咧，即係佢點都好啦，佢都會企翻喺某一個視線位俾我去做嘅。即係我哋每日講緊拍24個鐘頭嘢嘅時候，你拍到去20個鐘頭嘅時候，你都攰啦，你都想歇一兩分鐘嚟，係咪先？咁但係譬如呢個過程上面，即係阿 Tiff 都好好嘅，即係長期都你一望我，咦你又喺度嘅，我望我，咦你又喺度嘅，即係佢都長期都喺度，即係務求係想大家一齊，即係俾到最好嘅嘢去大家，再一齊去將嗰件事再升華咯。你講起呢樣嘢咧，我突然間即刻彈咗一個畫面啊！我記得有一場戲就係一個 flashback 嚟嘅，就係影我着住婚紗喺個海旁嗰度。咁其實咧呢一場戲咧係一個回憶嚟嘅啫嘛。咁基本上振朗係唔應該在場嘅。咁拍攝緊嘅時候咧，你知道喺個海旁有非常之多人啦，好多事情發生緊，其實要投入嗰件事都有啲難度。跟住我其實係諗咗好耐，咁可能振朗喺側邊，因為佢都係要拍，但係佢喺另一個 area 嘅。跟住我就喺度嘗試投入緊嘅時候咧，佢就突然間出現啦。佢喺個 cam 隔離，佢喺後遠處無端端俾我見到佢。其實我啱啱經過啊，想睇下邊度有得買咖啡。係咩？咁啱你留咗一段時間，又冇喐過。揾到啊！喺個海旁買咖啡，係啦。咁就係呢啲咁嘅細微位，即係佢嘅存在喺嗰度，又幫咗我個畫面，唔單止喺個腦海裏邊自己諗緊一啲嘢，直情俾我睇到嘅時候，係幫助咗嗰件事去到即係出到嚟嘅效果，嗰種傷心啊，嗰種痛啊，係即係加咗好多倍。我記得嗰場戲係即係講緊係喺碼頭天星碼頭嗰頭嘅尖沙咀，咁嗰場即係有喺啲 social media 上面咧，亦都有人影咗相嘅，我記得即係影呢個邊，佢影埋我邊，我邊咧好似有份一齊共同點緊嗰場戲，就係啦。所以如果喺網上睇咧，一定會見到呢啲相嘅，係啦，一齊嗰度嘅，但唔係嘅，即係大家係互相
俾緊大家。你諗下，你喺個現場嗰度拍，但係周圍全部成百幾人喺度睇緊你，要喺度有啲情緒戲啊有性嘅時候，其實個個喺度直查有閃光單，有人講嘢，即係一個好容易少少嘢就會影響到嘅事咯。即係我覺得如果對手喺度嘅會係好舒服咯。我都好彩，即係好多時候阿 Tiff 都係會企喺某個位度俾我望翻嘅，其實都。我哋互相喺遠處見到大家咁樣。勤力啊，即係我嗰個勤力就係有陣時我都冇咁勤力嘅時候，佢都會喂你如果呢個可以點樣嘅時候，咁我就好，我都要勤力翻先。因為話緊我成日煩住你啊。唔係我係咪諗少咗咧？即係我都會咁樣嘅，即係我都已經諗好多嘢嘅。如果突然間提一個我好似冇諗過嘅問題嘅，OK，我再諗多少少先。即係有一個咁嘅情況發生嘅。即係你知啊，每日都通告密麻咁啊。咁可能我哋收到好夜嘅時候咧，咁第二日又開組啦。咁但係有排一場好重要嘅戲咧，即係大家即係完咗收工之後咧，即係會突然間收到 message，喂，聽日有場咁嘅戲喎，喂，你有咩睇法啊？即係會咁樣突然間出現咗喎。咁然之後咧係夜媽媽都仲要諗埋先瞓啊！如果唔係聽日去到現場又立亂咁樣咧，即係有一個咁好嘅拍檔，即係俾你一齊咁上心嘅一個拍檔，即係呢個係我都會想合作嘅一個原因嚟嘅。冇嘅，即係都係嗰句，我覺得拍呢啲動作戲啦，咁我嗰個 focus 一定喺嗰個動作上邊㗎啦，而我唔會 focus 喺你話要着咩類型嘅衫啊嗰啲，因為呢啲都係一啲符合翻嗰個事情個劇情嘅需要嘅一啲 detail 位咯，我就覺得我每次睇到我都真係睇翻啲動作打得靚唔靚啊，本身腳係要踢高啲嘅，我夠唔夠高啊？即係其實我會係好執着呢啲嘢，因為我覺得難得有個機會拍呢啲戲啦，咁又冇特別諗呢樣嘢，因為都係角色嚟㗎嘛，呢個角色需要，咁就係咯。唔會啦，咁好睇，仲多人想追啦，係嘛？最強3.0嚟喎，係嘛？冇擔心過佢喎。我覺得呢套真係唔單止情感戲，仲有搞笑戲，仲有即係好多樣嘢有打啦，我哋又係成日拍住咧，咁所以如果觀眾有呢個睇法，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咯，即係能夠令到佢哋咁中意呢兩個角色啊，我覺得係一件好好。冇錯。因為今次我哋喺我哋嘅中間咧，仲有一個妹妹，佢咧就係我哋嘅契女嚟嘅。故事我哋兩個角色咧就係一開頭就係我哋兩個如何喺我哋嘅關係上面，因為我首先我做過臥底啦，然之後喺佢嘅角度就會覺得我好似拋棄咗佢。咁你諗下一個女仔遇到咁嘅事，一定覺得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人啦，係咪先？咁但係就算你知道原來係臥底嘅，但係你都會我點原諒你啊？你又真係 hurt 過我喎！即係呢個開端咧，我覺得係令我哋兩個有個矛盾喺度，所以你會睇到有啲戲咧，有時候佢又好似無啦啦又好似 friend 少少，但唔得我都要拉翻遠少少。一個傷痕其實永遠都喺度嘅，我覺得係。係啊，即係都曾經同過呢個人一齊，同埋有埋個細路女喺中間嘅時候，因為個細路女係佢嘅契女嚟㗎嘛，咁就變咗係長期都係佢負責照顧嘅，做咗臥底咁多年。係3年。佢都唔存在喺我哋嗰個世界裏邊啦，咁就得我同個細路女，咁佢就突然間翻嚟啦，咁我都會怪責翻佢唔理個小朋友，因為都有講過個小朋友係有病嘅，咁我就覺得成件事係你喺呢個細路女嘅心目中咁重要，你都可以唔理佢放低佢嘅，咁呢樣嘢係好重要㗎嘛。咁其實我哋兩個喺呢套劇入邊就係嗰個角色就係面臨緊一樣嘢咯，咁我就要去保護佢，同埋保護個契女。咁佢就係如何去保護個契女啦？咁亦都會保護我啦。即係在座嘅觀眾嘅朋友，即係你生命上面你嘅最親愛嘅人，即係遇到事嘅時候，你會點樣去 react 呢一件事呢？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呢套劇入邊嘅宗旨。所以我覺得有陣時你會睇到後邊呢，你會見到哇佢哋真係七情上面啊，或者去到咁行咁樣嘅。因為其實即係如果真係遇到嘅話呢，可能真係喺呢一個情況或者狀態嚟嘅，係啦。咁同埋，譬如我諗，我哋兩個都喺呢套劇入邊有好多嘅情景咧，係我哋冇遇過嘅。係啊，即係有時真係嗰個 level 係去到哇！如果咁樣發生，應該都真係頂唔順嘅喎。即係呢啲咁嘅situation，如果觀眾真係能夠嘗試
即係幻想，如果自己要經歷呢啲，佢就會明白啊，其實呢兩個角色究竟係幾咁痛苦咧。因為我記得我哋拍緊嗰時候，我哋都會喺度諗，哇，好 happy 啊！即係件事係好 happy，但係又係咪我哋覺得 happy 咧？唔係喎，因為如果真實生活發生嘅都真係幾誇張下嘅。